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咧做 tapas 㗎，知唔知咩叫 tapas 咧 ？T-A-P-A-S 咁啊就係啲西班牙嘅小菜啊！而所謂嘅小菜咧就唔好你印象之中中國人嘅小菜，哇咁樣一大碟嘅喎，佢哋嘅 tapas 咧真係好細碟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整一個大嘅 portion， 因為我哋用一個中國人嘅諗法去做啊嘛。咁如果你真係要做，其實你係要做細啲嘅。不過 anyway， 我哋做大啲咁啊，大家可以分嚟食啊嘛，係咪？咁今日咧要教大家做嘅一個 tapas 咧就係叫做 huevos rotos。我驚我讀錯咗，嚟多次 huevos rotos。識西班牙文嗰啲唔好笑我啊！嗱，直譯咧就係碎雞蛋，即係其實係咧流心蛋啦，再加啲薯仔啦，再加啲肉類㗎。咁啊，西班牙人咧通常都會放呢啲辣肉腸啦嚇，咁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咧就會放 prosciutto 嘅 ，OK， 意大利火腿嘅嚇。好，即刻開始。好啦，喺我手上咧就係 prosciutto 啦，啲好薄嘅意大利風乾火腿啊嚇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首先咧就係想煎脆佢，好似煎 bacon 咁樣喎嚇。咁啊，今次咧，哇破天荒啊！我落橄欖油煮嘢啊，因為咧要跟翻呢一個西班牙嘅風味啊嘛，所以落啲橄欖油煮啦嚇。咁啊火咧已經熱咗一陣㗎啦，咁我哋放落去啦。嗱，基本上咧我哋就係想煎脆佢嘅。咁我哋就用呢一個中火去做呢一件事啦嚇。咁煎脆佢咧都需要少少時間嘅，不但係咧佢哋咁薄咧都唔會話太耐嘅咧，大概我諗3至5分鐘到啦嚇。咁我哋等一等佢啦。好啦，好快就已經煎完啦。咁你見到咧一塊哇係好薄嘅 prosciutto 已經俾我哋煎到乾咗啦。咁然後咧我哋等佢吹乾一陣咧，咁佢就會脆㗎咯喎。OK， 就係咁樣啦，凍一陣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做啲切切剁剁嘅嘢咯噃。嗱，呢個 huevos rotos 嘅主要材料都係薯仔同埋雞蛋。咁我哋而家搞個薯仔先啦嚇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就有2款嘅薯仔啦。咁有一個我已經係批咗皮㗎啦，都係啲新薯仔嚟嘅。另一個咧，我哋就要切一切佢咯喎。咁啊，我哋要切咧，我哋唔可以切太大嚿㗎。咁我哋要切細嚿啲 ，OK？ 因為咧，我哋會直接咧就係攞上去呢一個鑊度煮㗎。咁你太大嚿咧，咁佢哋又好難煮得熟㗎喎 ，OK？ 然後咧，我就將佢放落個水度啦。切好咗個薯仔之後咧，我哋就切洋葱喎。好，洋葱我哋唔使咁多嘅，咁我哋咧切咗個頭佢啦，唔要啦。你可能會問，咦？點解你個洋葱側邊冇咗一個咁得意嘅咧？咁樣咁我可以解釋俾你聽嘅。咁啊事關咧，阿太嫂即係我老婆咧，就好中意食洋葱嘅。但係咧，佢永遠咧都唔會可以食成個洋葱嘅喎。佢成日都咧將洋葱嘅一半咧側邊咧咁批一批就俾自己用，剩翻嗰啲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成日我都要咧用一啲咁醜樣嘅洋葱嘅，唔係唔食得，不過我成日覺得好似好醜樣咁樣。不過今次第一次俾大家望一望我屋企嘅生活狀況係如何嘅嚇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切絲啦，搞掂。記住咧，切親洋葱咧，我哋都要炒散佢嘅之後 ，OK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唔炒散啲洋葱咧，煮嗰陣時咧，佢一定會黐埋嘅。記緊呢樣嘢啊！好，放落個碟度，洋葱搞掂啦。最後一樣，嗱你自己要做嘅咧就係蒜蓉啦。嗱唔使俾你大家望噶啦嚇，咁啊自己去磨嗰啲蒜蓉啦嚇。我有個刨咁去刨嘅，咁啊磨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切切剁剁嘅嘢咧已經係搞掂噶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煮咯噃，興熱咗個煎 pan 先，跟住咧我哋落橄欖油啊，今次攞翻啲西班牙風味啦嚇 ，OK， 咁跟住咧我哋就落個薯仔啦，中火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要有啲薯仔喺度煎一煎咯噃嚇，咁啊大概咧煎到佢金黃色咧，我哋先至再繼續做其他步驟嘅嚇。好啦，咁啊煎咗大概5分鐘之後咧，你會見到金黃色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啲調味料咯喎，有呢一個paprika 啦、紅燈籠椒粉啦、鹽啦、黑胡椒。跟住咧，我哋撈一撈佢啦。其實咧，啲薯仔咧就未熟透嘅，我哋咧就要落少少咧熱水咧，就將佢再煮一煮，咁啊預備定你個煲蓋咯噃嚇。咁啊落啲咁多嘅啫，冚一冚佢嚇，有少少似煎餃子咁樣嘅做法啦，咁咧你大概咧就煮佢3分鐘到啦，咁啊直至啲水咧乾咗為止㗎嚇。好，望一望先，哇正啊！咁啲水咧除咗會幫你煮熟
嗰啲薯仔之外咧，會幫你咧洗一洗嗰個鍋嘅。好啦，咁啊有一樣嘢要提一提你嘅嚇，咁啊啲薯仔咧，如果一乾咗水之後咧，就好容易黐個底嘅。咁如果你係由佢啊咁啊，阿太太咧佢話3分鐘啊嘛，咁我咪由佢咯咁樣。但係你都要睇一睇咧嗰個火嘅，因為如果你唔望嘅話咧，佢真係一乾咧黐晒底咧，咁就好大劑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趁佢仲有少少油咧，我哋就放呢個洋葱落去，仍然係 keep 住中火㗎嚇，我哋。好啦，撈勻咗啲洋葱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放啲蒜蓉咯喎。咁咧你可以，你驚撈得唔勻嘅話咧，喺每個地方我放啲咁樣啦嚇。OK， 再煮一煮佢啦。假如你覺得乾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少少橄欖油嘅。好啦，咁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要放雞蛋啦噃。咁啊，放雞蛋咧都有少少步驟㗎嚇。首先我哋做嘅嘢就係熄咗個細火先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應該成個廚房咧都係好香嘅蒜頭味㗎啦。哇，好正啊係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喺一啲位度咧整個窿咯喎。嗱，我發現咧都係得3個窿可以放到隻蛋落去嘅啫。好嗱，我哋咧就打隻蛋，咁啊千祈唔好打落個蛋黃，跟住咧就放喺你搞嗰個窿嗰度。OK， 一隻，你見我攞4隻嚟，我驚我有一隻打爛咗個蛋黃啊係。唉，好，2隻、3隻，跟住咧我哋就冚翻個蓋，中慢火啊，好細嘅。咁咧，我哋就嘗試咧，就係將嗰啲蛋白當然就焗熟啦。咁啊，蛋黃咧，我哋係要令到佢係流心蛋咁樣嘅，即係唔係太熟嘅嚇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餸最正咧，就係將啲蛋黃咧撈埋啲薯仔一齊咁樣食。好，開嚟見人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記唔記得我哋喺最開頭咧煎脆咗嘅意大利火腿啊？啊，呢個 prosciutto 啊，而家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揼上去啦！哇，好開心！跟住剩翻啲，我自己壓啦，梗係。時間啱啱好食得晚飯啊嚇！哇，喺咁啊今日咧呢一個西班牙菜咧，我哋要試下啦嚇。我咧就中意落多少少黑椒嘅。嗱，嗰個 prosciutto 咧其實係鹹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加鹽㗎嚇。OK， 嚟啦喂！哦，哇 ，My goodness， very good。哇 ，very nice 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好食到冇嘢講啊真係。yeah， 繼續。哇，正！哇，真係好味。